好啦，聽日又跑馬啦，22號星期日，咁啊倒數啦，仲有8日馬啫，連埋聽日，仲有8日馬，咁啊今季殺科啦，咁啊睇下呢8日馬可唔可以執翻啲暑假錢啦。咁聽日咧就3T，咁孖 T 咧第5口咧第11場咧就有 Jackpot， 咁我咧就介紹3T兼且第5口孖 T， 咁啊睇下最後呢8日衝刺，睇下衝唔衝到啲成績啦。咁咧就第5場開始嘅，聽日11場馬，第5場就開始跑3T 5、6、7場。咁聽日開始，上一個禮拜開始係黃昏馬噶啦，咁啊4點鐘開頭場，上11場馬都係4點開頭場，係跑夜少少嘅啫。咁啊，全部係一係夜尾係黃昏馬噶啦。咁啊，季尾啲馬就似乎係正路，但係實在咧就係又係難揀嘅。咁呢條3T睇落就即冇乜難處，因為佢中間次關咧跑完3級賽得9隻馬嘅啫。咁好啦，言歸正傳，第5場4班1200米3T 頭關，咁我要隻1號嘅熾烈神驅。咁呢隻馬咧由蔡明紹就轉咗去周俊樂。咁呢場馬又兼一降班跑，隻馬降班跑同埋呢個1200米咧，呢隻馬亦都係表現得好準嘅。咁呢一場跑之前就試咗課習，嗰課習由頭到尾都係撳住冇乜點喐翻嚟。咁啊馬狀態係 fit， 去完試完課習翻嚟，隻馬仍然都係好 fit 嘅。咁啊上場沙田啊跑第13，蔡明紹跑，咁你唔好理佢啦，因為隻馬降咗班。咁呢場咧就用周俊樂，咁啊都有93蚊。好啦，我係要做膽。咁其次拖翻隻腳咧就火悟空咧上次贏咧就啱啱問，咁仲有幾多手咧？咁亦都唔知。咁佢跟住試咗個集先嚟跑呢一場嘅，咁啊試嗰個集咧亦都係好靚啊，又係試得好靚啊呢個集。雖然狀態就都係一般，就唔係特別突出，不過1號狀態係 fit 嘅。佢呢隻咧上場揚言呢場咧狀態亦都唔係話特別突出，係唯一試咗個集咧仍然靚，嗰個集靚啊，但係馬就唔係太靚啫。咁啊都係33蚊大熱門。咁我哋都知啦，我大熱門我唔會做膽嘅，我哋做腳嘅啫。咁第3隻咧要揀呢隻白鷺金剛，呢隻馬唔係蚊，上次熱嗰頭啊，熱到真係好似贏緊咁。第一次跑，咁就係輸咗跑第2啦。咁呢一場warm up咗一場之後咧，咁呢一場咧有個上次教訓咧，應該呢一場咧就霍宏星就知道點樣跑，機會都好大嘅呢一場馬，睇下可唔可以保中啦。咁跟住就揀一隻咧新出嘅布文跑，咁布文跑都34個開喎，咁臨場唔知會唔會落飛咧就唔知啦。咁但係咧隻馬咧試課習就唔係話認真 fit， 但係跑完試完課習翻嚟咧隻馬就 fit 咗。我見隻馬好靚㗎，咁呢場34倍跑隻腳都好啊，都有錢分㗎。布文咧熱門你係驚佢，冷門我真係唔驚㗎。呢個人啊冷門就啱㗎啦，你唔好理佢啊，總之熱門你係驚過你啊。咁啊要買爭旺，咁第5場3T 頭關4班1200米，我就要1號嘅熾烈神驅，拖2號嘅火悟空，5號嘅白鷺金剛同埋11號嘅爭旺。咁好啦，第2關次關啊3T，咁啊第6場呢場3級賽跑1400米。咁呢場咧就係精英杯啊！一跑到季尾啲杯都有冇都冇所謂嘅，最緊要係獎金高嘅啫。咁啊3級賽獎金都唔少嘅。咁我就要揾隻賢者無敵呢隻馬咧，雖然狀態唔係靚，
但係湯寶森咧，上次咁樣跑都跑過第2翻嚟，今場即刻俾翻布文，難得隻馬開始翻嚟啦。神速就未靚嘅，但係睇上次嘅走勢咧，呢一馬跑3級賽咧應該係有多少着數嘅。話晒始終係高分馬，呢一馬係跑1級賽嘅馬，咁呢場跑翻3級賽，咁我話信布文啦，因為有錢分就布文就唔怕嘅，62蚊頂頭大熱門得20零30蚊就驚嘅啫。咁啊呢隻馬都要交代啦，今季就未贏過，咁上場開始湯寶森都跑過第2嘅話，即刻俾翻布文嚟跑，我睇下機會都好大，睇下可唔可以反先啦。咁第2隻咧就要5號嘅手機標靶，呢一馬咧喺呢個路程亦都係好準嘅。上次係跑第3，咁今次咧就唔用董明朗啊，用艾少禮啊，咁啊都係47蚊嘅咋。咁啊睇下佢呢場又點樣跑啦。咁第3隻就要翻隻6號嘅手包裝天象啦。咁馬就呢個路程亦都係好好嘅，枕住都好有表現，兼且咧馬 fit 嘅呢場馬。咁唯一我唔中意大熱門啊，30蚊。咁係咪值呢個大熱門咧？咁我又唔覺得佢可以攞嚟做膽，咁我嚟做腳啫。咁啊，我寧願拖翻賢者無敵。咁啊，第4隻要咧就要翻隻陸續無限。呢馬咧好耐都冇個表現乜滯噶啦，但係呢隻馬咧喺呢個1400路程咧，亦都係準嘅喎。兼且呢隻馬係贏過1400嘅，不過就今年未贏過，係唔知舊年定前年啊贏過1400。嗰場馬都係高班賽事嚟㗎。舊年啊，舊年亦贏過谷飛啊。舊年最尾6月20幾嗰場就贏咗場谷飛，咁啊加佢10分喎，贏咗嗰場馬，加10分，贏條頸位都加10分喎，谷飛。咁跟住一路上嚟跑谷 1、谷 2，咁啊梗係唔夠啦。咁呢一場又再落翻嚟跑谷飛，咁兼且磅係輕，咁有23個可以用翻田泰安，因為佢舊年季尾贏嗰場1400都係田泰安跑嘅。咁呢次又俾翻田泰安再跑，睇下會唔會爆啦？23個開，咁好啦。第6場3級賽1400米就3T 嘅次關，我就揀3號嘅賢者無敵做膽，拖5號嘅手機標靶，6號嘅包裝天象同埋8號嘅陸續無限。好啦，到3T 嘅尾關啦，第7場。咁呢場咧就係4班嘅1400米，亦都唔係咁易揀嘅。咁啊揀翻就當起㗎啦，繼續要賢者。呢隻馬咧同主馬嚟嘅，咁睇下布文會唔會同主馬起個孖啦？咁呢隻馬咧上場一出咧就跑第2啦。咁布文呢場再騎翻，咁佢贏完翻嚟呢隻馬靚咗喎，跑完嗰場之後，咁呢場咧都仲有61蚊，唔係大熱門。咁我估啦喺度61蚊，咁我要嚟做膽，咁就要翻隻2號嘅跑得好快，佢師傅閘就靚啊，所以咧我就揀佢呢場馬，有12個開。咁第3隻咧我要揀咧，就揀翻隻3號嘅，呢隻馬大熱門啊，霍宏星跑大熱門。咁呢馬今季係贏過噶啦呢個路程。咁呢一場咧狀態亦都啱啱好嚟得好。因為上場就啱贏完，呢場繼續狀態 fit 嘅話，都仲係大熱門喎。咁啊，天馬仍然係 fit 嘅話，揀翻佢啦。大熱門我揀腳嘅啫，我通常都唔中意做膽嘅。咁最尾一隻咧，要揀翻隻有錢分嘅咧，就係14號嘅新力嬌。馬咧就中規中矩，但係呢一場馬咧隻馬嚟咗喎，隻馬狀態 fit 咗喎。咁我就揀佢狀態 fit，有16個開。
賣少禮。咁啊，呢場第7場4班1400米3鐵嘅尾關，我就揀8號嘅賢者威風，拖2號嘅跑得好快，3號嘅做好自己同埋14號嘅新力嬌。好啦，3鐵講完啦，咁就講第5口嘅孖 T。咁啊5口孖 T有 jackpot， 估計一注獨中咧就成800萬。咁講啫，因為又未知投注有幾多錢，兼且話會唔會又再爆到冇離宮咁遠，又冇人中，下次又多jackpot咧，咁就睇啦。咁好啦，呢場係10場3班跑1600米嘅，咁我哋要都係10號嘅龍城精將。咁上場隻馬咧喺後上，喺裏邊捐上嚟冇位，咁啊啱啱追唔到。咁呢一場咧，隻馬仍然 fit 啦，翻嚟再試課習啊，試好個習靚㗎，兼且隻馬狀態咧仍然 fit。咁今場咧大熱門都有46蚊，咁我呢一場都冇乜幾多馬好揀。既然呢一馬上次表現咁好，希威森加偉達，照計啊保證嚟嘅嚇。即係而家希威森又唔係成日跑偉達馬，但係一跑得偉達馬咧，一定係有翻咁上下嗰啲馬。咁第二隻要揀翻咧就8號，隻馬升班上場贏馬咧，我覺得贏得輕鬆喎，2步就過，跟住就贏啦喎。咁今場升咗班減翻磅，咁但係呢場咧就加程，因為上場1200，咁呢場加程係咪因為上場咁樣後上升咗班就覺得悶啲，不然再加長少少，希望佢好追啲咧。咁呢場有飛㗎，雖然升咗班咋，都係得5倍啊，次熱門嚟㗎。閃光燈啊！咁9號咧，第3隻我要9號嘅鐵金剛，呢隻馬又枕住都近，跟住再試課習翻嚟，靚嘅課習又係。咁呢場68蚊，咁蔡約翰啲馬點都贏翻場，交代下嘅。因為幾場都22、33，跟住上2場第4，咁呢一場係咪贏咧？可以贏翻場添咧？佢呢場咧就有68蚊分，咁啊第3熱門嚟㗎啦。咁啊睇下係咪啊呢3隻熱門爭啦？咁3隻熱門爭冇乜肉食㗎。咁我揀隻手到再來，隻馬咧就曾經贏過㗎啦，一出就喺前面大。咁呢場2檔唔使蝕位，睇下帶唔帶頭啊！一帶到頭嘅話咧，機會就好大㗎啦。馬就閘都唔蝕，可能係俾個新鮮感佢啦。因為呢隻馬咧2月跑完，2月10幾跑完到而家，差唔多4個月㗎啦，3個幾4個月。咁而家先去跑。今場咧就用何銘蓮啦，就唔用潘明輝。咁憑佢嘅輕磅118磅排嘅2檔，睇下放唔放到翻嚟啦。馬有錢分啊，17個開，所以我又中意佢揀到我嚟做腳，拖翻隻冷腳咁有錢分㗎。如果唔係下嗰幾隻大熱門翻嚟，冇乜錢分。正路就睇落嗰幾隻大熱門，但係呢一場馬睇下手到再來可唔可以偷到雞啦？因為檔位好。隻馬又有啲 flash 嘅，應該4個月未跑，佢連閘都唔試，可能就留翻個 flash 俾個新鮮感佢，就好似連閘都唔試。咁好啦，呢場第10場3班1600米第5口孖 T 首關，我隻10號嘅龍城精將做膽，拖8號嘅閃光燈，9號嘅鐵金剛同埋14號嘅手到再來。好啦。尾場啦，11場啦，呢場係3班1400，咁啊5口孖 T 嘅尾關嚟嘅，咁我就要6號嘅一定超，睇佢贏嗰2場馬，根本真係超㗎呢隻馬，上場都睇住你嚟跑，幾定嘅黃星入直路一推出嚟就贏你啦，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升咗班減磅，應該繼續仍然有機會嘅，而且佢仍然仲係靚嘅隻馬。仲係 fit 㗎，
咁第二隻腳咧，我要揀9號嘅綠野飛馳。呢隻馬咧，呢個路程係首本啊，好啊，兼且咧上次係跑第二，再試多個集，嗰個集都靚嘅。咁今場咧變咗19蚊大熱門，咁我又唔中意19蚊大熱門啊，話就話高，但係咪一定高得過一定超咧？仲有隻紫荊拼搏上咗班，睇幕後咧就好似唔係好大信心，有潘頓跑都有13個開，咁臨場會唔會砰砰聲落飛咧？咁啊，到時睇啦，唔知啦。咁我話我要揀翻佢，我覺得隻馬應該仲有嘅，雖然升咗班，但係隻馬仍然係 fit。咁升班輕磅，咁睇下呢場可唔可以再贏多場啦？因為13個開，咁我諗佢臨場未必有13個開嘅呢隻馬，臨場可能落飛㗎。咁冇啦，到另外一隻又係揀翻隻冷門，希望入隻冷門做腳咧，好分啲嚟生紅彩。咁條孖啲都好分啦。咁要一隻咧，又係14號嘅觀眾之力。我見佢試集就好靚，神操翻嚟亦都好 fit。咁但係點解有30倍咧？佢跑咗2場馬，2場跑就6嘅啫喎。咁呢場都仲有30倍，咁我覺得啊，應該直搏㗎，因為即啲馬如果一初出跑2場都第6，佢初出未必係咁 fit，或者狀態未嚟到，啱啱操好就拎嚟跑，都跑過第6，證明呢隻馬有啲質嘅。咁你話如果佢一成熟咗，狀態一 fit 咗，見真章，咁我睇下點樣跑啦。咁呢場就見到馬靚咗㗎，咁我睇下呢一場30個開可唔可以爆啦？咁啊第11場3班1400米第5口孖 T 嘅尾關，我要6號嘅一定超做膽，拖9號嘅綠野飛馳，12號嘅紫荊拼搏，同埋14號嘅觀眾之力。好啦，今日我就介紹呢5場，你哋就睇下啱唔啱你哋啲心水啦〜